咁如果屋企咧有啲大狗啦，有啲細狗啦，咁可能嗰啲細狗咧係新買翻嚟或者新領養翻嚟嘅話，點樣會唔會相處得唔係咁好嘅咧？會唔會相處得唔好啊？或者點樣可以相處得好啲咧？如果想相處得好啲咧，首先咧，我哋有少少步驟嘅。當你帶一隻新狗翻嚟之前嘅1個禮拜，未翻嚟之前已經開始要準備定。嗰個禮拜可能咧，你要先對自己原本嘅狗冷淡少少。雖然好似唔係幾好，不過咧呢個冷淡咧係令到佢有新狗嘅時候、新朋友嚟嘅時候一個衝擊。當你一日帶新嘅狗入門口嘅時候，譬如同一隻新嘅小朋友帶一隻新嘅狗入嚟，你抱住佢入嚟嘅時候，突然你就會同你本身養咗幾年嘅狗嚟一個好熱情嘅擁抱，或者好關心佢，咁佢就會覺得，咦，平時你呢個禮拜冇乜點理我，但係當你帶住一隻新狗入嚟嘅時候，同我好開心咁玩喎，我又得到你好多嘅關注喎，咁一定係同呢隻新嘅小朋友有關啦。咁我就對呢隻新嘅小朋友有啲好奇，亦都唔會對呢個新嘅小朋友產生一啲唔好嘅感覺。明白晒，又學到嘢啦。